大家好啦，我 Love 拉啦，咁今日咧就想介紹翻一條今日去咗深圳灣啦，係啦，咁同埋介紹翻好似前日買嘅定琴日啦，咁就係水晶泥啦，咁嗰啲卡咧我就唔介紹啦，咁就上 IG 睇啦，咁就我 IG 應該會下次咧就會俾大家睇啦。咁咧就綠色嘅盒先啦，咁好似湖水綠嘅。咁好多 air bubble 嘅原因咧係我自己玩到咁啦，本身冇 air bubble，佢可以拉布啦，好好拉嘅。咁同埋都係超平啦，拉出嚟都係超頭。跟住就係粉紅色呢個啦，粉紅色呢個我好中意啦，所以其實應該前幾晚買噶啦，我擺咗幾晚就冇晒 air bubble 啦。咁就好水啦，我唔知點解嗰間嘅特別好買，即係好玩啦買翻嚟。咁下次應該會買多幾盒嘅。咁呢個就前日嘅，咁就介紹收穫啦，就喺度有寫啦。跟住買咗個其實我好大個噶啦，就買呢個芭比咧，唔係攞嚟玩啊，咁佢有個架嘅。同埋佢有副上鞋啦，咁其實我係攞嚟做黏土嘅。咁除咗件衫啦，佢會有個人啦，跟住用黏土可以再幫佢整件衫，個頭髮都可以自己 design， 係啦，所以會都幾好啦。咁就塞喺後邊啦，個架就唔俾大家睇啦。咁跟住咧，應該都係前日嘅收穫，琴日啦，星期六。咁就有個 friend 咧就俾咗幾張幫佢 sell 嘅卡。首先有 Magic Toy， 咁我唔知有冇讀錯啦。咁呢個第5彈先出嘅，全部日卡嚟嘅。跟住呢個2013collection 乜 collection 啊，2張都係啦，冇咗件上衣。咁就係呢3張啦。跟住咧，同人換咗人哋幫我換咗本簿，俾翻8張牛卡偶像活動卡俾佢啦，裏面已經裝咗卡㗎啦，係啦。咁佢都幾好用啦。我貼咗幾張貼紙，本身諗住換綠色嘅，咁佢話綠色冇晒啦，咁就換呢隻色都冇所謂。跟住咧，我買咗個籃，就呢啲咧就係今日嘅收穫啦。個籃咧係有個蓋嘅，我都有買一個係黑色嘅，不過冇蓋啦。咁就而家逐日介紹啦。首先我最中意嘅咧就係呢隻 figure，當係細嘅 figure 啦。咁其實我有睇呢個嘅呢套嘢啦，其實都幾好睇嘅，大陸嘢嚟嘅，係啦。咁佢唔係 Made in Japan， 係 Made in China。咁其實佢整得唔係太精緻啦。咁個兔仔個頭係桃紅色啦，咁佢係冇嘅。咁但係隻眼做得幾靚嘅，係啦。咁就我幾經辛苦先剪咗落嚟，咁就大家睇一睇就算。咁就係呢個人啦，動漫版嘅呢個 Q 版啦。跟住買咗個筆袋啦，就係可以用手拎住嘅。咁我去邊都方便啲啦。拉鏈都幾順啦，呢面係格仔款式，呢個有棉花嘅，都幾好。咁我去深圳灣咧，有啲筆盒啦，係有計數機嘅咯，笑死我。跟住咧就係呢個鎖嚟嘅，咁因為呢個又係好難剪，我剪開先啦。就個 package 係咁啦。咁就大家自己執嚟睇啦，如果要睇嘅話。咁就係呢個公仔，咁佢唔係普通嗰啲用筆撩一撩就可以開嗰隻，佢真係要呢隻鎖匙先可以開嗰隻。扭一扭就開咗噶啦，係啦，咁就可以開啦。咁就有2樣啫，
就有書籤，超靚啊！你話，同埋佢話可以擦原子筆嘅。咁佢寫原子筆啦，圓珠筆即係原子筆啦，因為係大陸嘅。咁今段 video 去到呢度先啦。如果中意呢段片，可以俾個 like 同 subscribe 我嘅。下次再見，拜拜。